嗨，大家好，又係我你哋嘅知師傅啦，歡迎大家又嚟收睇非常有趣嘅廣東話三羅神功視頻。今日送大禮啊！啲大陸人所謂嘅乾貨。咁咧，今日咧講嘅就係咒語，同埋會教你哋一個人人都可以用到嘅咒語。咁點解人人都可以用到咧？咁就要慢慢聽我今日呢個課啦。第一樣嘢，乜嘢係咒語？點解有陣時我哋啲道士咧會念咒，有陣時咧就要咁樣喺空中寫嘢啊，所謂畫符或者係寫花字。點解會做呢啲動作？點解唔可以全部講啊？咁樣好，第一樣嘢搞清楚，幾時要念咒，幾時要畫出嚟。我哋咁樣畫嘢咧，或者寫落張符度啊，寫落張紙度啊，寫你就會點啊？睇，係嘛？所以咧，我哋同神溝通嘅時候，同你自己嗰啲練咗嘅神溝通寫咧你就係要佢吸收入去，即係話佢記得咁解。OK， 佢未做㗎，記得譬如話咧，我呢度有一碟黃豆好常見嘅法術嘢啦，係咪？拎一啲黃豆代表咩啊？咁樣，咁我就寫啦。呢碟嘢咧代表神兵，跟住，咁即係咩咧？即係話呢一碟黃豆咧，當我拎出嚟咁樣審嘅時候咧，就係等於請個神派啲神兵出去啦。OK，撒豆就變成放兵嘅一個法令，呢個就係佢要記得啊嘛，佢記得。下次用你咪 OK 咯，係嘛？即係好簡單，就係咁樣樣。咁譬如話呢個張卡你係個神啦，你係個神啊，咁我就寫俾你睇下，元公正。咁你咪知道，你記得啦，呢個就係元公正啦。OK，從今以後你就記得呢個叫做元公正。我帶住佢翻工，我就係員工上班，咁啊明白啦。OK，佢唔使做任何嘢嘅，你寫咧。個神係唔使做嘅，個神係 OK，明白，就係咁簡單。講咧，口講咧就係一個內氣外發嘅表現，係咪啊？將入邊嘅氣出嚟啊嘛。嗰個路線係相反嘅，睇嘢咧就入去，呢個就係出去。咁我哋講嘢咧，你個神咧聽咧，個神就係要去做。譬如話過嚟翻屋企唔該俾啲咩我快啲嚟救命係嘛？呢啲就係用咒語嘅。咒語咧就係要個神去做，開始做一啲嘢。好多時候符同埋咒咧係一齊嘅，畫符畫花字念咒一齊嘅。譬如你寫驅邪出外，跟住就畫啲圈自丑人某神自未身又出大吉大槍，跟住你就會有個咒語啦，係嘛？一路寫一路可能有個咒語。點解呢？第一，我要個神記得去做呢個驅邪出外嘅動作。第二，我又要去記得一路做12個時辰全日制咁做，係嘛？咁佢一路有花字就記得啦，係嘛？佢記得要做啦。第二就係佢又會去而家開始做啦。所以呢。你要有符有咒，嗰個神就唔會話好似做下唔記得咗嗰個符咧，嗰個字咧就好似一個承載體，入邊咧就有啲氣，即係一個波入邊就泵嗰啲氣。如果你冇個波咧，就咁有氣咧，佢可能做下唔記得咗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穩定你個法術、穩定個法力嘅一個方法。咁有陣時就唔使一定有寫嘅喎。有啲嘢我而家即刻要個神幫我護身救命幫忙，咁你講就得噶啦。 OK， 咁點解咒語後邊一定有個急急如律令咧？我哋個派咧就係用三羅話急急如律令。 OK， 咁乜嘢話都好啦，急急如律令嘅意思係咩咧？真正嘅意思就係唔係急急如律令，係急急如律令。你點解叫急急如律令咧？急急如律令係點解有兩個急咧？就係因為唔係佢好快嘅，咁解。咁急咧就係話兩樣嘢急，一咧就係個心要急，同埋個口
要急要急啊，急急如律令係啊，咁急急如律令係兩個唔同，少少唔同，一個心一個口。OK，心咧就係話我想，我好想嗰樣嘢發生啊。第二咧就係個口要講出嚟啦，表達出嚟啦，所以係兩個急。如律令，律令係乜嘢咧？律令咧就係即係好似話你有本書入邊寫住就係話，如果咧我講呢啲嘢咧，就等於咁嘅意思。即係可能個咒語其實就係 A B C D E F G 咁樣，其實你嘅意思就係等於咁樣。OK，所以咒語係唔可以喺個表面嗰個字嘅。當然你可以整到好，即係畫公仔畫出腸啊。譬如我晏啲會教你嗰個咒語咧，護身咒咧就係啦，畫公仔畫出腸。OK，但係你中意嘅話可以變成咁噶，嗱嗱嗱嗱嗱嗱嗱都可以噶。OK，你中意可以變嘅。嗰個咒語嗰啲字咧，就係等於你個電腦入邊一個 file，一個開一個 document，嘣一聲，成篇嘢就會出嚟啦。咁個咒語嗰啲字就係個 file 名啦。咁你話有冇分別咧？即係咩名都得噶啦，係嘛？入邊咧就係可能係賣屋嗰張契啊，但係咁咧你個咒語咧就係嗰個 title 啦。咁嗰個 title 可能叫做 Untitled One Doc 咁樣。未命名檔案係嘛？或者可能叫做1、2、3 ABC 咁樣都得㗎。你嗰個咒語嗰啲字咧，其實同個意思咧係唔需要有關係嘅，所以先至有如律令。呢個律就係律法，就係你自己同個神咧中間協議咗啲乜嘢。如果你喺個門派度學咧，就應該係個門派本身有一個律喺度嘅。即係話佢自己本身咧有一個即係好似門派字典咁樣樣啊，呢啲字咧就係咁解，呢啲字係咁解，呢個咒語入邊就係咁樣樣嘅意思咁。佢即係嗰個所謂創始人啊，或者係之後嗰啲有貢獻嘅師傅啦，佢哋如果整一啲新嘅嘢咧，佢就會記錄入去噶嘛。OK，咁利用咧嗰個律咧就係個門派嗰個所謂 database 啦，佢嘅資料庫啊。咁啊，根據嗰個資料庫入邊咧，呢啲字就係咁解。有啲門派啊，入邊好多神棍咧，佢就係佢自己都唔知咩嚟嘅，周圍抄東抄西搭，周圍買符書，跟住就話用啊人哋啲咒語，呢啲就係神棍，因為你自己就冇料啊嘛。啊，你都唔知咩嚟嘅，你噏完啦，大嘢咩嚟㗎？究竟啊咩係玉皇大帝啊？咩紫微大帝？講完你都唔知乜嚟嘅。嚟嗰個玉皇大帝就係睇電視《西遊記》入邊嗰個，咁啊死啦，係咪？你都唔知乜嚟嘅。所以咧，每一個門派咧有自己嘅所謂機密檔案啊，咁但係你唔使擔心喎，因為你而家我哋所講嘅教你呢樣法術咧啊，就唔需要你喺一個門派入邊嘅 ，OK？因為我用嘅而家教你哋用嘅就係你嘅所謂本命法。本命係咩嚟咧？本命就係話你自己個元神為一個法源啊。即係好似人哋咧，可能請佢個門派祖師幫佢做嘢，你咧就係請你自己個本命元神。本命元神係咩嚟咧？本命元神就係你個人生出嚟就已經有嘅，有兩個神啊！你生出嚟，呢兩個神咧，一個叫大神，一個小神啦。OK，大神咧就係個元神，小神就係個心神。OK，心神咧就係你喺本地個發生中間嗰嚿力量就係心神。元神咧就係喺邊咧？呢度望出去窗門上邊，再上邊，再上邊望到個太陽嘛。OK，如果你可以親身去到個太陽嗰度，而進入另一個空間，我哋所謂100真元空間，你就會見到一大堆星球類型嘅嘢。呢堆星球類型嘅嘢就係每個人咧，每一個生命嘅元神啊。嗰啲所謂星球類嘅嘢唔係一個實體嚟嘅 ，OK？但係咁佢係一個個人嘅一個個人嘅星球啦，可以咁講啦。喺呢一度咧，我哋係一個人喺一個星球入邊生活，喺一個世界入邊。喺第二邊咧，所謂我哋嘅先天世界咧，就係你就係嗰個星球，有好多嘢喺你入邊生活中咁啊一個對立嘅現象 ，OK？咁如果你明白呢樣嘢之後咧，你就可以用到你嘅所謂本命嘅元神嘅資源啦。本命元神嘅資源咧用咧，記得一樣嘢，幫自己好啦。
唔好攞嚟幫人，除非嗰個好重要好重要。點解咧？因為你用咧，即係我唔係話唔俾你用，不過你係咁幫其他人，當你真係好似開檔咁樣幫人用咧，你咧就會有所謂嘅折壽，即係話唔係話你短命咗，而係你自己本命有嘅成功咧就分晒俾人，咁你做乜鬼咧都好似冇力咁啊，變咗自己就好坎坷啦。OK，所以記得用本命法幫自己冇問題，幫人哋咧，除非你真係好需要幫呢個人呢個係你個老婆仔咁樣救佢命 ，OK 可以用 OK。咁點樣有一個自己嘅所謂律令一個律法咧？就係話你首先要明白每一個用字每一個咒語係咩嚟嘅 OK。究竟即係你要明白個神有啲嘢係做唔到，你唔可以叫個神幫你炒飯洗衫佢做唔到呢啲嘢啊嘛 OK。所以你要明白個神嘅力量範圍 OK。呢一個元神嘅力量範圍佢係幫乜嘢嘅？咁今日我教你一個護身咒嗱，你咧首先咧要有本簿仔 OK。呢本簿仔可以叫做本命元神法錄都可以嘅 OK。咁入邊咧就抄低咧你會整嘅咒語，每一個咒語嘅尾咧就可以急急如律令啦OK。好簡單，第一個護身咒 OK。護身咒就請元神去保護你。咁我哋可以咁樣首先咧我拎開支筆先 OK。手咧我哋結一個手訣 OK， 就係咁樣拍一下，然之後咁樣喺兩個劍指鎖埋。呢個手訣嘅意思咧就係有兩樣嘢，一個食指咧就係請元神降嘢落嚟，中指咧就係俾一個法令佢，叫佢幫你做乜嘢。OK，咁呢一個手訣喺度之後咧就念咒啦。咁念咒咧就眯埋眼諗住呢度眯埋諗住呢度，跟住就念咯本命元神速來助我，神光正照，保命護身，急急如律令。跟住就揼左腳，左腳咧就係通上去嘅，即係要 send 個 message 上去。咁如果你係急用咧，可以揼3下左腳，1、2、3。如果你係唔急嘅，淨係純粹出門口咁樣嘅啫，就揼一下。OK， 揼完之後咧，你個 message 就上咗去啦。咁跟住我哋就要發力啦嘛。OK， 跟住發力咧就係咁樣揼之後啦。OK， 一拍 OK， 拍完之後咧，呢個係右手喺呢一度，跟住咁樣1、2、3揼右腳，然之後就打個圈。OK， 咁樣咩意思咧？發力蓋過，將個力量蓋過自己，包圍住自己咁樣。OK， 咁搞掂啦。咁咒語入邊究竟講咩好簡單啫。本命元神你知咩嚟啦？講咗啦，係咪？速來助我，係咪好簡單神光正照有咩作用咧？神光就係個元神嘅光照住你。正照咧就係話照住你而家做緊嘅嘢，即係冇照到其他嘢。咁咧你個人就會集中，你個人咧就唔會咁容易俾嘢影響，即係好似行緊路咧就唔會忽然間咁樣，跟住俾車撞咁樣，係嘛？神光正照咧，同埋仲有一個樣嘢就係話人咧好多時候個神光唔正照咧就會好黑仔嘅，成日都頭碰着黑嘅。神光正照咧就幫你照亮你嘅前面，你就唔會行咗冤枉路咁樣啦。你揀嗰啲嘢全部都會好啲嘅你嘅所謂人生嘅目光比較係有呢個眼光OK， 對你做生意啦，對你返學啦、返工啦、每日行街啦，都好有幫助。保命護身，保命咧個命咧就唔係話哎呀嗰邊嗰啲命就係話每一樣你將會做嘅嘢，由開始到完成就係一個命 OK， 因為你係要將個元神嘅資源帶落嚟，令到你可以做到啊嘛。咁譬如話你而家要食飯，個命就係由你未食買餸咪買即係 order 啦，跟住就落單啦，跟住就食啦，跟住食完你要保命就係保住所有嘢可以好順利咁樣完成
唔係啊，你中間可以無啦啦啃親啊，或者俾人哋咁樣撞一撞跌咗啲飯噶嘛，係咪？保命就係保住呢啲嘢唔會無啦啦你有啲咩事發生啊，係咪？咁譬如話你傾生意，咁你咪由開始到完成傾完，好開心搞掂啊！呢個就係個命啦。OK，我哋嘅保命係呢一個意思。護身咧，個身就係你嘅外殼嘅出邊呢一度咧，要有個元神嘅力量喺度隔住。咁有咩好處啊？護身咧就係有呢個可以避開一啲唔好嘅嘢，人哋嘅詛咒啊、邪氣啊嗰啲嘢咧，佢幫你隔住，就叫做護身啦。喺你隔離護住，唔俾啲嘢埋嚟咁解。OK，好啦，咁今日你學咗呢個咒語，你就可以用每日咧。你臨出門口前咧就可以做呢個護身咒啪，跟住眯埋眼本命元神速來助我，神光正照保命護身，急如律令。跟住揼左腳一下，然之後啪1、2、3，跟住右腳OK， 搞掂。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出門口護身啊嘛。OK， 嗱，係咪好簡單啊？咒語咧就唔係話即係越古老越神秘越好嘅你唔知入邊講乜嘢咧，你噏完咧，你個神都唔知嘅。所以咧，好多咒語就係冇心法虛嘅，入邊冇嘢嘅，你都唔知發生咩事。讀完啲大扎嗰啲唔知咩字，你都唔知乜嚟，嗰啲咧就係有問題啊！因為你讀完你都唔知乜，個神都唔知乜嘢，除非有啲人就話我個門派入邊有呢啲嘢。OK， 咁你用門派嘅神、門派嘅力量，佢就會個神就會明咯但係普通人用冇用嘅，冇人傳承個心法俾你，你自己複製唔到嘅。所以咧，記得如果你想有元神本命嘅法力去做嘢咧，你就可以咁樣有呢一本呢個元神法錄咁咧就可以咧寫一啲簡單嘅咒語加急如律令，你就可以用啦。好，咁下次我哋再講多啲有關法科之奧秘。今日係咁啦，下次再見。